喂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 This Channel。今日我又帶大家去食韓燒。我哋咧就而家位於咧505 Highway 7啊，就係為咗食一間叫做 Korean Grill House 嘅韓燒。勾過嚟呢間韓燒咧，原因因為今日咧就係本人嘅生日。咁呢間餐廳咧就有壽星半價優惠啊。咁啊，所以咧交起上嚟應該好抵食。提及下就係咧，因為有好多生日優惠，即係事前登記做會員先至有啦，或者係要曾經消費過先有啦。但係呢一間咧就打電話問過佢話唔使消費，就算一個人去食咧都冇問題㗎。咁所以我哋就揀呢間啦。係啦，咁啊適逢落雨咧，咁我哋就泊咗地下停車場喺地下嗰度咧行翻上嚟啊！呢間 Korean Grill House 其實正價都係30幾蚊。老實講，質素咧我都唔係幾咁有咩奢望噶啦，只係希望咧佢落完單啲嘢咧係會到，而且係唔會食到肚痛咧，基本上咧就 OK 噶啦。一如既往咧，應該咧係冇嘢飲嘅。咁我哋嚟到門口咧，呢個門口有寫住有生日優惠啦。咁咧亦都聞到一陣香港韓燒嘅味道啦，有啲似企喺漢堡門口啊。咁啊睇下佢嘅燒肉係咪可以令我懷緬漢堡啊 ？Go！ A few moments later， 喂，咁我哋咧就已經坐低咗啦。咁咧老實講，一嚟到其實坐咗張台咧都唔係幾乾淨，好有香港嘅味道。另外咧一入嚟咧，個店員係用廣東話同我哋講嘢，咁唔知係咪我哋着得好香港，所以佢用廣東直接用廣東話同我哋講嘢。咁啊，第三個感覺咧就係影俾大家睇。大家睇到咧呢張台咧，佢嘅左手邊咧係有一紮嘅管啊，咁所以咧其實你係好難坐喺一張台嘅正中間，你係要側邊坐啦。咁好彩呢個位咧都算闊落啊，咁所以咧就冇乜問題。跟住咧咁我而家就 QR code 落單啦。咁啊店員咧中途都有教我哋點樣去落單，因為佢嗰個落單老實講唔係咁直覺，即係因為咧就係落單前講嘅。見到一樣好有趣嘅嘢喺間韓國餐廳入邊，除咗見到有香港人嘅侍應之後咧，我又見到呢個咩嚟啊？係香港式嘅辣椒油，咁啊仲有支，咁大家試下咩味？其實咧老實講咧款式咧真係唔算多嘅，就係呢一張圖啊，呢一張圖嘅嘢食就應該我哋真係可以揀嘢食，大概咧30款嘢食左右啦，係啦，真係唔算多啊。咁但係佢36蚊，係啦，係咁上下咯，我會講。咁呢度仲有1.5個鐘嘅時間限制嘅，咁就要留意翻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係蝦仁咯，係雪藏嘅蝦仁咯，咩料？我哋第一輪嘅嘢已經上咗嚟啦，呢樣都係生食，然之後個侍應咧直接將手指插咗入去，咁樣拎，我個糾結緊食唔食好啊？咁啊試一試個蘿蔔先，咁個蘿蔔咧其實味道唔錯嘅，呢個沙律咧就係菜加啲芝麻醬咁樣，冇特別。跟住就有泡菜啦，試一試個泡菜啦。咁泡菜我個人覺得幾好味，但係鹹咗少少，但我個人覺得幾好味。跟住就係芽菜啦，佢有冇奇怪嘅味？唔好食。啊，老婆咧今日充當呢個燒肉小助手，但係個爐咧好鬼低，係跌咗落去嘅。應該係為咗抽風啊，見嗰啲油煙咧抽緊出去啦。雖然咧佢係一個非常之原始嘅方法去抽風啊，咁但係咧個好處就係入聞唔到好重油煙味。呢度相對上唯一嘅好處，真係感覺俾我哋咧就真係對標漢堡嘅。其實試一試個牛肉啦，啱啱食嗰嚿咧就係一個有葉嘅肉嚟嘅，O 唔 OK 咧都 OK 嘅，但係冇漢堡咁甜個調味。跟住試一試咧，呢個冇醃過嘅牛肉，應該都係同一個部位，但係點一點佢個醬。佢呢個燒肉醬咧，與其話係燒肉醬，佢係燒肉汁，佢係一啲都唔熱嘅。咁佢個汁就佢係提供少少鹹味啦，反而我覺得佢俾少少鹽，我仲可能仲好啲。好彩我哋就叫一個韓式嘅豆瓣醬，就配咗呢個生菜。呢個醬就如出一轍，就係超級市場買嗰啲醬啦。咁啊點一點個鮮桑醬食一個冇醃嘅牛腩，好啲，但係就唔係真係話好好食啊。當然要試一試呢度嘅特色辣椒油，睇下有冇食啦。辣椒油都唔錯，有 MSG。MSG is king of flavour。但係呢個火咧好慢，一冇嘢燒咧，我懷疑佢就會燶。呢度咧仲有香港人至愛嘅紅腸，係真係中式紅腸。咁啱食一嚿蝦啦，就係普通嘅雪藏蝦咯。咁但係冇雪藏味。試下一嚿燒燶咗一半嘅紅腸啦，算係脂肪含量比較多嗰隻。咁我就中意瘦少少，但係都 OK 嘅。再試下個醃咗個雞，呢個雞條味
係好濃味，咁所以咧配一配佢個生菜食一食，佢個雞嘅甜味係好食嘅，但係咧就好似濃縮個3倍咁樣。陣間嚟新嘢，再同大家講。A few moments later. 之後咧，第2張單開始咧，佢哋好似已經開始漏單。我哋叫嗰啲泡菜啊、小食咧，全部都冇嚟到。咁啊，但係咧又嚟咗啲唔知係豬定係羊嘅嘢。然之後咧，佢呢個火咧係唔知係咪調教表定我哋唔識教咧，佢點都係咁大啊！由於佢大咧，佢又有醬料喎，嗰啲嘢咧好熱燶，又唔知有冇得換碟。試咗呢個豬，應該係豬嚟嘅，因為聞落去一啲都唔騷。呢個豬係有熱貨嘅，普通鹹鹹地有啲黑椒味咁樣，冇乜特別。呢個侍應仍然係用佢嘅手指插落去啲冷盤度啊，所以已經改變唔到啊，只能夠接受。啊，咁你有個辣芽菜啊，試一試先。個辣芽菜就好芽菜，佢冇咗嗰度噏味，但係其實都係一啲都唔辣嘅。跟住咧，啱啱落嘅 miso soup 咧又到咗咯喎，好鹹，而且係日式味噌湯嘅味道啊！個 miso soup 係咩料都冇，吉嘅。呢個鑊咧已經燒到燶晒啊，中間睇下有冇得換鑊先。久違我哋終於叫到佢一個麵啦！呢個咧就係涼拌薯粉啦，咁試一試個味啦。但係有味、有鹹味、有辣味嘅薯粉啦，就係好特別。但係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？應該係一片白光，因為咧其實佢本身都係白色嘅，白色嘅麵上面咧就有啲蒜蓉嘅問題，完全係冇 concept 對呢樣嘢。蒜蓉醬係好食嘅，但係個麵身咧太腍啦。如果換成呢個撈冷麵嗰啲冷麵咧，就會好似啦。老婆咁靚嘅鏡頭應該多啲㗎。蒜蓉冷麵，另一個麵咧，佢係好油，落咗太多麻油啦，我覺得。但味道上就一般般，兩個都唔使叫，好一般嘅味道。小碟之外咧，就係肉咯。我覺得啲肉普遍上都 OK 嘅，但除咗個雞肉醃得有啲鹹之外，但係其他款式嘅肉都還可以，佢唔至於好肥。因為我啲肉咧就係好普通嘅伙食，係如果你喺香港嘅話就係最差個檔啦。咁但係老婆咧肉類咧佢只要分肥同瘦嘅啫，老婆咧就覺得啲肉瘦咧食得就 OK。咁我喺我堅持不懈嘅努力底下咧，終於見到有羊肉啦。我呢個羊肉可以講係垃圾級別，佢少許嘅羊騷味，但係咧完全係咬唔開嘅。呢個羊肉唔得，呢個最差嘅係呢個羊肉。我哋都差唔多食晒我哋要試嘅嘢啦。咁咧出到去就同大家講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呢度有雪條餸，應該係餸嘅，因為冇問我哋收錢。中字長咩？佢係一座塔咁吧，係橙嚟，你要試下。然之後我見其他人有波子汽水味，有藍色嘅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喂，大家好，我哋已經食完出翻嚟啦。總共咧消費係65個6，佢冇單。點解咧？因為現金咧仲有95折嘅。咁啊，我嘅評價咧就係話呢間嘢就係貨你食飽嘅啫，就唔貨你食好嘅。因為咧所有嘅海鮮基本上都係冷藏海鮮啦，係咪先？好正常。咁但係我冇諗到咧，佢嘅蝦竟然係蝦仁啊！即係我寧願係有殼嘅，佢冇殼都冇。所有肉類咧基本上都係醃製過噶啦。咁啊，唯一冇醃過咧就係嗰隻牛，都係同一款牛，有醃同冇醃。但係冇醃到都好啦，佢都冇牛味咯。最好食嘅咧就係佢哋嘅泡菜啦同蘿蔔嘅，咁啊，所以一啲都唔吝嗇嘅。佢你叫幾多佢嚟幾多咁樣啦。但係其他嘢嚟講咧，真係冇乜好讚啊，只可以講話合格。咁啊，另外一樣嘢去提咧就係佢哋嘅服務態度係好好嘅。除咗有個侍應好中意將嗰啲小碟咧咁樣拎之外咧，插咗啲手指落去之外咧，其實咧全部都好好嘅。譬如我哋問佢可唔可以幫你換個塊鐵板，跟住佢哋都肯幫你換個塊鐵板啦。而家速度都好快嘅，即係如果香港你叫韓燒完之後換鐵板，可能都要等2至3分鐘，佢得閒佢先幫你換。佢呢度你一叫咧，基本上即刻嚟，都唔使30秒就換完啦。同埋佢會不停咁 check 住你有冇水飲，冇水佢幫你 fill 水，你唔使主動嗌啦都。跟住另外咧就係、雖然我哋而家係用咗生日優惠嘅，咁咧其實咧佢都冇 check 我哋，仲有咧生日雪糕食，係啦。你個雪糕係價值6蚊㗎要。嗰個雪糕當然如果你叫我用6蚊嘅話咧，我就真係好難接受嘅。不過免費咧就 OK 嘅。但係佢最後埋單免費送嗰支雪條，我又覺得 OK 喎。係啦。係好有以前雀巢橙冰冰嗰個味道。咁啊總括嚟講咧就係、若果你係生日想試下啲平價嘢食，想成日食飽嘅話咧，都 OK 嘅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咯，就係咁啦，下集見，拜拜。Just this surprises.